其實我真係想問下珠海同埋坦洲嘅樓價到底有冇人理㗎？嗱，對面呢度咧賣緊成2萬幾蚊，仲係二手樓。呢度咧就係相距100零200米嘅距離，呢度咧最平咧竟然賣到9000零蚊。咁啊兩個地方咧竟然會相差萬幾蚊，到底係咩原因咧？嗱，無他嘅，因為對面咧就係珠海市區啦，綠景喜悅匯，隔離咧就係明珠站。咁其實我哋依家企呢個位置咧係屬於中山嘅坦洲啦、日進半島啊，咁所以咧呢度咧亦都係最近珠海嘅一個坦洲樓盤啦。咁啊，日進半島咧，如果係嚟睇過樓嘅朋友咧，特別係香港、澳門嘅朋友咧，應該喺網上都刷到視頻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實地現場嗰度走訪下呢個樓盤到底有咩好同唔好，同埋咧到底係適合啲咩人群啦？佢嘅周邊環境到底係點樣？我哋做一個真實嘅反饋。咁啊，如果你最近有關注日進半島嘅話咧，可以跟隨我嘅鏡頭，等間我哋入小區度逐步從你拆解。咁 OK， 我哋依家咧就喺周邊環境嗰度咁睇下啦，佢樓下嘅商鋪咧亦都係有嘅。咁啊，依家咧我哋就喺日進半島嘅北門啦，出到嚟我哋睇下佢樓下嘅商鋪到底係咩環境啊？到底有咩可以滿足到生活嘅配套咧？咁啊，其實咧隔離呢個錦繡明珠呢啲商鋪咧，基本上係開滿晒㗎啦。包括咧佢有華潤萬佳嘅超市啦、錢大媽同埋一啲便利店啊、麵包鋪啊，同埋買菜啊、買水果都係比較多嘅。咁啊，滿足日常生活咧，其實係冇乜問題嘅。咁啊，日進半島咧確實咧係缺少一啲大型嘅商場啦。咁如果話你真係要大型商場嘅話咧，就要行路去明珠站嗰度，就係10分鐘嘅啫。嗰度有個碧落城嘅商圈，咁啊飲早茶啊、超市啊、同埋電影院啊，包括麥當勞、肯德基啊，呢啲都係有嘅。佢嘅零售業啊，包括飲早茶啊、同埋茶飲店同埋大型嘅超市咧，亦都係有嘅。麥當勞、肯德基啊，咁啊明珠站嗰個位置咧，佢呢個商圈咧，亦都係十分之成熟啦。咁啊日進半島咧，仲有個好處，因為佢離珠海確實係比較近，咁行路2分鐘咧，你就可以去到珠海嘅 TOD 公園啦。嗱，隔離咧就係萬科城同埋未來匯，就係珠海嘅樓盤嘅。咁啊，嗰邊咧就羽毛球場啦、籃球場、足球場同埋3公里嘅跑道。佢嘅呢個休閒配套嘅公園咧，亦都係配套比較好嘅。咁啊，平時啊食飽飯落去散下步咧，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咁啊，再嚟講下啦，依家日進半島嘅話咧。最早交樓咧就係1期同埋2期啊，咁依家都可以睇到啊，佢整體嘅入住率呢度係1期嚟嘅，入住率依家目測嘅話咧都有成80%噶啦。咁小區整體咧亦都係人車分流嘅，呢度咧係小區嘅北門啦，咁啊小區入邊咧係唔允許單車同埋機動車嘅，咁所以咧你喺入邊行路咧，就算係睇住手機咧，都唔需要擔心安全嘅問題嘅。咁啊，1、2期交樓嘅話咧，亦都係有1、2年，甚至有2、3年嘅時間啦。咁依家賣緊嘅話咧，就係依家我身後呢個3期啦。35棟、34棟同埋33棟嘅。咁面積段嘅話咧，佢係有90平方嘅3房啦，102平方嘅3房，110平方南北對流嘅3房。同埋有一個31棟咧，就係110嘅3房啦，120平方嘅4房嘅。咁啊，整體咧全部都係大裝修交樓啦。折後最平咧就係9000零蚊嘅啫，咁平均價咧均價嚟講咧大概係11000幾啦到12000蚊咁上下。咁啊日進半島咧，其實喺坦洲嚟講咧就唔算話好亮眼嘅一個樓盤，咁但係咧對比我身後呢個佳景康城咧，確實咧又平咗成4000幾蚊一平方嘅。咁啊，到底呢個樓盤值唔值得買咧？我哋去現場嗰度實地測評一下，到底佢個樓盤係點樣嘅 ？OK。咁啊，依家咧我哋就喺小區嘅北門啦，行到入小區嘅。咁可以睇到咧，成個小區咧都係比較企理嘅，就一部電單車、一部單車都冇嘅，因為呢度整體人車分流。咁啊，電單車同埋單車咧都係停喺呢個位置啦，佢有個閘喺呢度嘅。咁啊，只能夠咧係停喺呢啲地方嘅。咁啊，小區整體咧佢係冇任何嘅呢啲擔心人身安全嘅問題啦，喺呢度玩住手機喺度散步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入到嚟成個樓盤咧，佢就一共係35棟啦。咁啊，呢度1期嘅話咧，當時都係無坯交樓嘅，咁啊可以睇到佢整體嘅入住率咧，亦都係比較高啦。咁啊，日進半島咧，講真嘅，佢嘅綜合表現咧，如果喺放眼坦洲咧，並唔算話十分之亮眼。咁但係咧，佢開發嘅樓盤咧，亦都有幾個啦，比如綠楊居啊、蘭亭序同埋日進星園啊、晉園啊，都係呢個日進開發商嘅。咁啊，小區咧整體都係有配套嘅泳池啦，就喺2期嗰邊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可以望到珠海
嘅綠景喜悅匯同埋明珠站嗰個方向啦。嗱，講真啊，如果你要揀日進半島嘅話咧，我覺得佢嘅樓間距咧係比較密啲嘅，可以睇到啦，佢整體都係4排樓咁樣嘅。咁啊，樓與樓之間嘅間距咧係比較密少少啦。咁我之前咧亦都帶客過嚟睇過嘅。如果你係秋天或者冬天咧，佢7樓以下嘅採光咧係有些少問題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係考慮呢個樓盤咧，我建議咧揀高少少，或者係日頭嗰陣時有採光咧，你到現場嗰度嚟實測下，咁樣會更加好啲。因為講真嘅，採光啊同埋通風呢兩樣嘢咧，亦都係比較重要嘅。咁啊，依家咧日進半島咧就係賣緊佢嘅3期啦。喺我身後咧呢一棟咧就係35棟啦。對過去咧就係34棟同埋33棟嘅，咁面積段咧就90方嘅3房啦，102同埋110平方嘅南北通嘅3房。呢3棟咧都係以3房為主嘅。咁啊，交樓時間嘅話咧，有今年年底交樓啦，有明年嘅3月份，即係27年嘅3月份交樓嘅。OK， 咁另外咧，我喺我右手邊呢一棟咧就係30棟啦，2梯4戶嘅。咁啦，就面積段有110平方嘅3房啦，同埋120平方嘅4房嘅。咁佢嘅綜合得房率嚟講咧，都有95%到98%之間啦。有部分大面積嘅戶型咧，可以去到100%嘅。咁整體咧都係大裝修交樓啦。咁啊，小區園林咧都係按照翻啊依家原有嘅呢種1、2期啦，可能會增加部分啊呢啲咁嘅古樹啊，同埋呢啲綠化之類嘅。喺小區嘅園林中間嘅，咁啊小區整體咧佢係35棟樓，將近4000戶一個大型小區嘅，咁啊地下車庫咧，咁講真啊，如果你唔買車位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咧業主嘅話咧10蚊計一日，咁啊停一日計一日嘅，車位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市正、比較方正嘅。咁日進半島咧仲有一個最大嘅好處係點咧？因為佢離珠海係比較近，但係咧依家如果我哋過明珠站嘅話咧，只可以行路嘅，但係咧佢依家正喺呢度小區嘅南門呢度咧，即將會有條路咧，有條橋係通過去珠海嘅人民西路。咁換句話嚟講咧，呢條路通咗之後咧，交通會更加方便嘅。整體咧，佢日進半島咧都係以2梯4戶同埋2梯5戶為主啦。咁目前嚟講咧，依家總價最低嘅咧就係90平方個3房啦，總價咧就係100萬出頭嘅。咁啊，大部分咧亦都係向南或者係南北通嘅戶型為主嘅。咁啊，其實日進半島呢個樓盤總結嚟講咧，我覺得係適合一啲喺香港、澳門嘅一啲朋友過嚟呢度度假啦，或者係喺珠海翻工，但係咧接受唔到珠海200-300萬呢個高樓價嘅。咁啊，講真，呢度100萬出頭，你就可以買一套大裝修嘅3房。咁同樣100萬嘅預算咧，其實喺珠海都可以買得到，但係咧基本上你買嘅都係樓梯樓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可以接受啊，係住喺坦洲但係出門喺珠海嘅呢個方案咧，其實揀日進半島咧係冇問題嘅。咁我係總結咗日進半島樓盤嘅資料啦，同埋優缺點測評，包括佢嘅不利因素、缺點嘅。咁想要嘅朋友咧，留言日進半島4個字，我免費發送俾你哋。咁啊，對面嘅佳記康城咧賣到16000蚊嘅價錢咧，我哋下期咧就嚟講下呢個樓盤到底點解賣咁貴。OK， 今日我哋講日進半島嘅樓盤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